我係一個平凡嘅打工仔啦，咁其實平時嘅返工都好忙嘅，好少留意自己個身體嘅情況㗎。咁有一次就發覺自己個胸口度覺得有啲痛啦，做個檢查之後呢，就發覺自己患上咗乳癌。咁當時嘅心情就真係跌到落谷底，好彷徨，唔知點樣算個。我最後選擇咗喺港怡醫院嘅一站式嘅癌症治療啦。我喺港怡醫院做咗手術啦、化療啦同埋電療嘅。咁當初做治療嘅時候，我係好擔心會唔舒服，同埋會有好多藥物嘅不適咁樣咯。佢哋醫生同埋護士團隊都非常之專業同埋細心，好關懷我哋，好細心咁解釋咗俾我聽治療嘅過程，同埋陪我呢走過咗呢一段咁艱難嘅療程，等我可以恢復返希望同埋健康㗎。除咗護理呢，我哋亦都有個心靈支援同埋有個健康教育。最深刻嘅係有一次佢做化療期間個皮膚出現咗狀況，佢自己主動打電話俾我哋，咁我哋進一步了解佢個情況之後呢，就已經通知咗佢嘅主理醫生。之後醫生呢處方咗個合適嘅藥物俾佢，咁佢用過一段時間之後，佢個皮膚狀況就已經痊癒咗啦。咁我哋唔係淨係只提供個藥物治療俾佢哋嘅，其實我哋都係做一個陪伴嘅角色，陪佢哋走過呢個艱辛嘅旅程，等佢唔使覺得好孤單、好迷茫咁樣。電療中心啲同事咧非常之好嘅，咁佢哋咧喺電療過程完成咗之後咧，佢係親手寫咗一張心意卡俾我。咁咧我收到嘅時候咧，都真係眼濕濕嘅。保險索償方面咧，港怡醫院佢哋都會安排咗一個團隊，等我好放心咁專注去做療程，唔使擔心去保險嘅事咯。好多病人第一次做治療嘅時候比較緊張一啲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會主動去同佢哋傾多啲偈，閒話家常一下，幫助佢哋放鬆佢哋嘅心情去做治療嘅。作為醫護人員，我哋深知道癌症治療係一段艱辛嘅旅程，我哋致力咁提供一個跨專科團隊協作嘅一站式服務，令到病人可以喺同一個平台上面獲得診斷、治療、康復等等嘅全面照顧，減少佢哋嘅奔波。而呢份人性化嘅照顧係港怡一直堅持嘅核心理念。因為我以前工作真係好忙，係嘛？原來我發覺自己喺香港都有好多地方都未去過㗎。我應承咗自己啦，放慢腳步嘅，咁去睇一睇而家呢個世界咯。當佢哋完成晒個治療或者痊癒嘅時候呢，係對我哋個化療團隊一個鼓舞嘅。我哋見證咗佢哋唔單止戰勝疾病，仲揾翻佢哋生活嘅節奏同希望。